你唔需要好似其他人咁俾高利息，再加上房價比之前平咗好多，真係發夢都笑醒。歡迎返到嚟，好想買屋仔，我係 Randy， 想問下大家有冇聽過吸星大法？吸星大法喺武俠小說裏邊係一種神功，呢套武功嘅特性係索走晒人哋強勁嘅內力，據為己有，係咪好正呢？喺美國房地產界亦都有一種類似吸星大法嘅情況，咩意思？就係將人哋嘅低利息貸款攞咗過嚟俾自己用。問題嚟啦，呢樣嘢係咩嚟㗎？我從來未聽過喎，究竟係點樣做嘅呢？佢個壞處又係啲咩呢？唔嫌沉氣嘅話，等我講少少近年發生咗咩事。喺幾年前，房地產按揭利息進入歷史性超級低位，嗰時房價都俾大家瘋狂咁一浪接一浪推到歷史巔峰。We are just seeing the largest increase in prices on record. The median price of an existing home in May above $350,000 for the first time ever on record, and prices are surging across the board, up 24% from this time last year. 就喺呢個時候，我哋嘅利息揸 fit 人突然間對住全世界嘅電視講咗呢番説話。Raised its policy interest rate by 1/4 percentage point. 美國聯儲局最終喺今年3月宣布加息1/4厘，係2018年以嚟再度加息。由嗰時開始，利息從超級低位，好似火箭咁樣喺短時間裏邊極速攀登到接近8厘，而房地產嘅市場亦都作出咗180度嘅回應。有啲地區嘅房價好似一夜之間跌咗落懸崖咁。You look at Oakland, it's $814,000 is what it was in May. That's down 12%. 其實買家喺呢個時候同之前嘅比較，要俾多咗幾多利息？我哋同大家一齊睇下以下嘅例子。假設一個30年固定嘅貸款係50萬，利息係3厘半嘅話，佢每個月嘅利息同本金個供款係2245，而利息係7厘嘅話，每個月個供款係3327，相差係1082，而一年嘅相差係12984，打落30年，總共係相差接近39萬。你 O 晒嘴啊！就係因為咁樣，就算依家房價比之前平咗好多，你都決定唔買住，睇定啲先。就喺呢個時候，你唔覺意聽到鄰居話佢想賣屋，而佢嘅貸款只係3厘半，而最緊要嘅係佢可以將個貸款轉讓俾個買家。咁你就諗，如果你可以買到嘅話，咁你就可以慳到好多嘅利息。你唔需要好似其他人咁俾高利息，再加上房價比之前平咗好多，真係發夢都笑醒。呢樣嘢叫 assumable mortgage， 中文翻譯我稱之為假設貸款。喺呢一刻，房價比之前平咗咁多，你仲可以攞埋人哋嘅低息貸款過嚟俾自己，直頭用咗吸星大法咁樣，將啲好嘢索晒俾自己用。買家除咗可以慳咗唔少利息之外，仲有機會慳埋已經供咗嘅年期。假設呢個貸款係本身係30年貸款，而原本嘅業主供咗3年嘅話，即係剩低27年，而你攞呢個貸款翻嚟嗰陣時就係27年，而因為每一次出貸款嗰陣時都有一個過戶費，但係呢個唔係全新貸款，有機會亦都可能慳翻部分嘅費用，仲可能好大機會唔使重新估值，慳埋個估值費。而賣家方面亦都多咗一個好大嘅籌碼喺手，有更大機會賣出較高嘅價錢。但係針冇兩頭利，佢個壞處又係咩呢？買家係唔容易達到條件，原因係呢個貸款只係喺 FHA loan 同 VA loan 可以用得到。FHA loan 係聯邦住房管理局貨款， VA loan 係退伍軍人貨款。喺呢一度我就唔解釋呢兩個係咩貸款嚟。我會揾一集詳細講下呢兩個貸款，而傳統貸款只係喺特定情況之下先適合用，例如貸款人過咗身，由子女承擔嘅貸款，又或者離婚，由其中一方承擔成個貸款。仲有買家喺收入同信用分方面都必須達到貸款公司嘅要求同標準，而賣方就必須要確保轉移借貸人文件做得妥當，因為你絕對唔希望見到賣咗間屋之後發覺
自己個名仲喺個貸款裡面，就等於即係話你仲孭住個貸款咁解。希望有一日你都能夠用得着呢套貨款界嘅吸星大法，幫你慳一大筆錢。你覺得今集個內容有養分嘅話，可以喺下低留言打個1字，又或者你本身已經識嘅就可以打個2字。打完之後撳埋個 like 同個鐘仔，我哋下一集見，拜拜。